有啲咩驚喜俾我啊？又唔算咩驚喜㗎，不過係咁意啦。你過嚟啲啊！我已經用咗。好得意啊！嚇？擺唔到嘅。因為你未解樓啊。好得意啊！同埋點解佢啲音耷落嚟嘅？好得意啊！啲音耷落。請繼續。第二就係法蘭奇，呢個係其實唔係逼格，唔係逼格，佢係蛋嚟嘅。唔知呢啲毒品嘢㗎。咩毒品都係做喎。雖然我係中意 Blanky，但係即係呢個方式係毒品嘅方式係咪？有呢套衫咩嚟㗎？Team 衫嚟㗎。唔係啊，出街着嘅。呢個裙長裙。哦，幾好喎。即係嗰啲7分裙。我買佢暗黑系嘅鞋俾你。啊，我啱唔啱咗？對大呢個碼㗎啦。嚇你我嗱，我對過，其實係啱嘅，啱嘅。買呢啲少少緊咁咯。少少緊啫。都幾好睇。好似着到隻腳有啲粗嘅喂。唔粗喎。哇！你買咁多物俾我。哦，呢個好興嚟㗎。係啊。好核突啊！我呢隻新嘅喎。呢隻咩嚟㗎？唔知啊，大新㗎嘛，上次佢。好撚樣衰啊！乜難啊？都冇見過。咩嚟㗎？見都未見過佢。就係咯。我中意 O.G. 嗰啲人物㗎嘛。O.G. 我哋有啦。我就係中意 O.G. 啊嘛！呢隻咩嚟㗎？鬼嚟㗎？唔識佢咯。同埋就算 XO 呢個版本都好樣衰咯。好樣衰啊！你戴呢個。好能啊！跟住反唔到上嚟喎。冇能啊！你有冇見到？反上嚟。佢無啦啦篤咗我去。好搞人啊！中意嗰個拍子。